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uki， 我是一个培育员。第一件事就是去张床啦，床褥里面的污糟嘢都好紧要嘅，因为致敏源就喺晒床褥里面，攞一啲有除尘螨同埋有 UV 杀菌嘅吸尘机去帮佢清洁下佢嘅床褥啦。香港嘅原水问题都好严重啦，咁我哋就唯有去安一个滤水器喺屋企，方便 BB 冲奶有好嘅食水用咯。基本上代茶呢就是媽咪每日飲的水嚟嘅，我的做法咧就會簡單啲，炒米加果皮，不需要太多藥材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薑係活血嘅，啱啱生完嘅媽咪咧，再咁快食薑嘅話咧，會導致血崩嘅。媽咪啱啱生完 B B 嘅話，食嘢同埋飲水必須要坐低。你陀 B B 嗰陣時啦，咁 B B 將你啲腸咧縮埋曬上上面嘅，咁但係你一生完佢之後，咁你啲腸臟咧翻個原位坐度。食嘢同埋飲水咧，就可以避免咗大腸下垂啦。